嗱呢個啊犀利啦！呢度咧就係官方咧將所有嘅一啲荔灣區嘅叫做好玩好食嘅地方全部列晒出嚟啊！咁啊全部都係攞嚟服務我哋過嚟旅遊嘅一啲各種各樣嘅遊客啊，來自五湖四海嘅遊客，基本上都有嚇。呢度有一口酥、蝴蝶酥、杏仁酥、蛋散、油角、雞仔餅，呢啲全部都係我哋過年會食到嘅一啲炸嘢啊！仲有煎堆喎，好犀利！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而家時間呢3:56啊，23度嘅廣州。好啦。今日咧喺邊呢？今日咧翻嚟呢度係陳家祠啊！好啦，咁啊點解又嚟陳家祠咧？因為咧呢邊嚇，據說咧又有個嗰啲社區嘅叫做小花市啊開咗啦。咁同時咧，因為今日嚇距離我哋嘅真正廣州花市開業咧，就大概剩翻1日時間啊！即係按照官方説法咧，聽日應該就係所有花市開場嘅日子啦。咁所以咧，今日2個任務，第一個任務咧帶大家嚟睇睇嗰個社區嘅小市集先。跟住咧第2個任務咧就係睇完之後咧，我哋行過去荔灣花市度睇一睇佢而家嘅情況如何。哇！能夠睇得到就係好熱鬧啊！好，我哋先睇下陳家祠廣場門口呢度搞緊咩先嚇。哇！今日點解咁多人嘅？睇嚟好多人都提早咗少少。放咗假喎，咁啊過到嚟廣州呢邊咧，準備旅行啦。呢啲係嗱呢度寫住馬上有喜事啊！前面咩意思咧？即係話呢度咧都準備有一個細細地嘅一個市集吧，我估計。先睇下個。呢個係咩嚟啊？嗱呢個啊犀利啦！呢度咧就係官方咧將所有嘅一啲荔灣區嘅叫做好玩好食嘅地方全部列晒出嚟啊！咁啊全部都係攞嚟服務我哋過嚟旅遊嘅一啲各種各樣嘅遊客啊，來自五湖四海嘅遊客，基本上都有嚇。呢邊咧睇下先，哇！好刺激喎！呢個係咩？馬上有喜事嘅一個花嘅叫做裝飾品吧。呢邊咧有條鰲魚啊，呢邊咧有隻馬仔嚇。好啦，睇住咁多先啦。呢個都唔係我哋嘅重點啊。快點啊！呢個叫做陳家祠商圈，致力要打造一個消費區啊！呢張圖咧，高度概括晒成個陳家祠商圈嘅所有嘢啦，基本上啊。呢邊咧，而家仲未有嘢玩㗎。唱晒歌呢度做咩咧？唱晒歌呢度咧賣車㗎，幾個車企啊，小米啦，以及係我嘅前公司啦，蔚來啦
仲有一個比亞迪嘅子品牌咧，叫做咩名咧？騰勢啊，係有喺隔離啊。呢個有啲想法喎。呢個係比亞迪嘅高端品牌騰勢。再嚟咧，隔離呢度有一個咩啊？理想啊，全部都係啲新勢力嘅能源車新能源車嚇。好啦，我哋行過去嗰個小市集度睇下先。嗱，今日天氣咧就比前2日咧好好多。睇嚟可以行下呢邊喎。嗱，呢邊係做咩咧？呢邊咧係陳家祠排隊啊！呢度咧要排隊先入到去。是不是你說它掉出來了的時候被你一弄，然後它就嗱咁啊切記啦！如果咧大家翻嚟想去陳家祠入邊去參觀咧，一定咧要先喺呢個微信啊，呢度有個碼啊，大家可以喺我哋嘅屏幕度咧就截圖之後啊保存起身，然之後咧翻嚟嘅時候咧提前喺呢度買票，因為咧你到現場買其實又得嘅，不過咧如果遇到一啲好火爆嘅情況咧，可能你就買唔切㗎啦。OK 啦，好行去前面睇下先啦。係我理解，今日冇多。哇！啲街坊話今日冇咁多人，我覺得今日都好多人下喎。呢度係讚記啊，呢間咧好犀利啊！讚記咧，廣州應該算係比較老牌子嘅一個專門賣禮餅㗎啦。紅領、黃領、白領啊，咁而家咧開始係做手信啦。佢有啲咩咧？睇下先嚇。我又話食咗餐又唔食啊嚇！呢度有一口酥、蝴蝶酥、杏仁酥、蛋散、油角、雞仔餅。呢啲全部都係我哋過年會食到嘅一啲炸嘢啊！仲有煎堆喎，犀利！佢可以調理腸胃、滋陰養血、補腎壯陽、增強體質、買咩啊？石貨啊！哦，明白晒。嗱，呢度係陳家祠廣場啊，咁啊兜過嚟呢邊睇下先。哇，好熱啊！今日有太陽曬咧，體感溫度絕對唔止22度嚇。嗱，呢個叫做馬上有喜事，應該咧就係過年前嘅特別節目啊，跳蚤市場，賣糕嘅，賣丸子，潮州三寶、杏仁糖。又係嗰啲街邊市集4大天王啊！不過呢邊咧就睇起身咧就冇咁亂啊！化州吉紅，呢邊係食薯片喎。嗱，而家啲後生咧過年唔中意剝瓜子啊，可能都係中意食薯片啊，飲奶茶、飲汽水啊咁噶啦。有乜地方去先後面啊？老細知嘛，你係咁搬，人哋點知你老細？就唔似我哋細個咧咁啊，剝下瓜子啊，食下煎堆啊嗰啲嘢噶啦，好少嗰啲嘢食噶啦而家。嗱，呢邊喺度做咩？音樂會喎，灣區青年追光音樂會啊！我見到自己喺度唱歌。
有廣府文創添。廣府文創賣咩？賣啲線啊、畫啊、衫啊。呢邊有啲手工燈喎，舞獅燈。嗱，見到好多人啦，大家都喺度睇免費睇 show 喎，好犀利啊！呢個歌星叫咩名？江曉欣啊，創作歌手喎，好犀利啊！幾多人？謝謝小妹們送給大家這個一首讓我感覺特別先啊，成日好味啊！撈乜都掂啊！撈乜都掂啊！自己畫嘅原創 IP 啊！原創 IP 自己畫嘅喎，哇！嗱，旁邊呢度咧做咩咧？街坊喺度寫字喎，自己寫福字喎 ，OK 啦。睇隻幾得意。哦。你聽日就喺嗰度啦，聽日嚟幫手啦。呢啲係剪紙喎。都幾辛苦喎，一個人唱晒全場喎。嗱，出嚟行下咧，先知道嚇，其實咧廣州咧過年前都幾有氣氛㗎。呢邊咧就買啲飲飲食食嘅嘢咯。我哋向呢邊行下先。前面呢兩個咁搞笑嘅，啊！呢隻雞，一個係財神騎住隻馬喎。呢啲係小朋友最中意啦。呢個係咩形象？睇唔明啊！但係又幾搞笑啊！好啦。跟住係賣花嚇，不過咧呢邊賣花就少好多喎，同我哋前兩日睇差好遠啦。啊，得嗰兩檔賣花嘅啫，呢邊仲有。呢邊有銀樓，呢個叫陳家祠花市。睇下先。哦 ，OK， 好啦。呢度咧基本上大概知佢咩回事啦，真係小市集啊！不過咧呢邊咧就比前兩日我哋睇嘅地方咧多咗啲咩咧？多咗啲表演節目啊！咁行翻出嚟呢邊就好安靜噶啦。好啦，咁啊講講我個人感受啦，就係覺得其實咧都幾有趣啊，因為咧之前我哋前兩日睇咧就係純粹咧就係賣花嘅地方啊，咁咧今日行過去睇咧有唱歌跳舞啊，仲有歌手表演啊，跟住
即係都幾多人睇啊！我覺得都幾出乎我意料之外嘅，因為咧正常情況下咧，我哋見到呢種節目咧除非咧即係話你係嗰啲大牌明星啦，咁否則嚟講咧應該係冇咩人關注。但係咧啱先見到草坪坐好多人，仲有人咧特登擔張凳過嚟睇嘅喎，都幾有趣啊！咁好啦，而家咧我哋就沿住呢一個中山七路咧，我哋行落去睇一睇我哋嘅叫做咩荔灣路嗰邊嘅花市嘅情況如何啊？咁我哋而家行過去，可能大概有個3-4分鐘、4-5分鐘嘅樣子吧。OK， 咁路上嘅情況咧，又同大家睇睇啊，睇下過年嘅時候呢邊咧有啲咩變化嚇。咁我覺得其實應該變化唔係好大。OK， 咁我哋睇睇先。嗱，成條荔灣路咧，應該而家未到啊。依家係中山七路啊，不過我感覺咧最大唔同嘅係咩咧？就係對面咧，啲樹上邊咧多咗好多燈籠啊，有翻啲氣氛。咁呢條街咧，終於都唔係冷冷清清㗎啦。咁同埋咧，講講最近期嘅啲天氣情況先啦。咁啊，今日咧睇咗天氣預報啊，特登就話咧，其實接落嚟咧，可能去到過年啦，其實咧總體嘅叫做天氣情況咧，都係會點咧？偏熱啦，會偏熱。熱到咩情況咧？熱到話聽講咧，可能有成30度都唔出奇。咁所以咧，對於我哋嚟講咧，都幾挑戰下嘅。咁啊，雖然前2年咧，廣州過年啦，我哋都係着短袖衫啊，但係咧30度好似係真係未試過啊！話有啲冷空氣咧，其實係南下嘅，不過咧去到粵北地區咧就擋住晒啦，所以咧導致到其實係落唔到嚟嘅咁啊，冷空氣南下失敗，咁所以咧可能我哋去到年28啊、年29啊嗰段時間咧，可能咧就會迎來咗一波好熱辣嘅天氣咁啊，可能咧最高溫度會去到成30度添呢個天氣預報係咁講啊，係咪真係咁咧？到時就知㗎啦。你睇呢邊咧人好多啊！其實我都唔明白點解會咁多人嘅。好啦，啱先咧穿越咗人群啦，實在係太多人啦。咁咧就暫停咗一下，因為真係實在太多人啦。咁我行翻過嚟呢邊咧，人會少啲。然之後咧，俾大家睇下先，呢個咧叫24小時自助辦證區係咩嚟嘅咧？其實咧呢個係一個綜合辦證大廳啊。咁即係話而家咧，如果我哋要補辦一啲證件咧，其實可以隨時隨地過嚟。咁包括係咩咧？通行證啊、身份證啊，甚至乎我哋駕駛執照咧，都係可以喺呢度辦㗎嚇。咁所有嘢咧都整合埋一齊㗎啦。而且咧，佢係24小時無人作業嘅，即係話咧，佢係機器作業，跟住咧，你只需要去遞交呢一個相關嘅申請咧，基本上咧都係可以馬上受理嘅。咁如果你又想辦簽證咧，好似我哋要去香港啊，或者去澳門啊，咁啲簽證咧，基本上喺度咧用機簽啊，大概咧幾分鐘啦，大概5到10分鐘左右啦。咁就會辦好㗎啦。咁啊唔使好似以前咁啊，以前咧好麻煩嘅，我哋咧要辦簽證咧，又要去排隊啦，又要交證啦，跟住交咗證之後咧，又要等佢郵寄啦，咁一來一回咧，起碼要成個星期。而家唔使㗎啦，馬上啦，即刻10分鐘就可以攞翻啦。
跟住咧，我哋而家前往緊嘅位置咧，就係另外一個花市嚇，就係我哋嘅廣州傳統花市嘅其中一個。咁啊，荔灣路嘅花市，亦都係咧我自己咧睇得最多、行得最多嘅花市啊！幾乎每年都要行嘅。好啦，馬上到啦，唔知道今年呢個牌坊做成點啊？過去往年嘅2年呢，咁個牌坊呢做得就不盡如人意啊！成日俾街坊鬧啊！就話咧缺乏創意啦，冇預算啦，咁啊各種各樣嘅聲音都有啊！唔知今年可唔可以吐氣揚眉，整翻靚仔啦嚇！嗱，傳統節目咧就係荔灣路封路啦。嗱，依個係搶先看啊，仲未係最終成品嚟嘅，睇住先嘅啫。你知我買嗰啲又唔會係平嗰啲嚟噶嘛？因為咧，真正嘅版本咧應該係12號啊，唔係話就咁。不是吧？唔會就咁吧？我覺得應該唔會就係咁嘅，應該咧仲有啲其他嘢喺上邊嘅。好啦，與此同時咧，我又要睇下先，廣州花市幾時開咧？嗱，我喺網上查到嘅時間咧係話，荔灣區呢個花市係2月14號，即係情人節嗰日開啊，年27。哦，咁啊仲有幾日時間，咁啊暫時整成咁咯，咁啊大家記住佢而家個樣啦嚇，咁我哋過幾日咧，等佢真係開市嘅時候咧，我哋會帶大家嚟咧直擊啊廣州花市嘅實況。呢件事咧，其實係所有廣州人咧都好關注嘅，1年1度嘛。所以咧，對於我哋嚟講咧，係好重要嘅一件事，不容有失嚇。好啊，入嚟睇下大致情況先嚇。應該咧就冇咩好睇嘅嚇，搭緊棚啦。哦，呢度係屋頂喺度整緊啦。仲喺度瘋狂咁鬥緊我屋頂啊！走晒音。感覺今年咧好復古喎，隻馬仔好復古下喎。呢個係咩意思咧？馬上有錢啊！我自己俾佢嘅，大家睇到嘛？馬上有隻金元寶，我將佢定義為馬上有錢。嗱，按照翻我哋嘅傳統嚟睇咧，前邊嘅呢半段咧，基本上都係賣花啊、賣桔啊咁為主啊。去到後邊咧，就有好多賣食嘅。賣工藝品嘅。嗱，棚嘅基本上搭好晒㗎啦。咁啊，剩低落嚟咧
可能就係26號晚咧就入場啦。聽講咧，近呢2年嚟咧，花市咧生意都唔係幾好做啊，而且咧啲鋪位啊，即係呢啲攤位咧，一年就比一年貴喎。咁啊，所以咧以前啊，往年咧，我哋有啲朋友咧，即係算係每年咧保留節目嚟嘅，都係話即係等無論點講都好咧，都湊埋一齊啊，玩2日呢個花市。後邊咧都已經逐漸。大家都話：唉，今年唔搞啦，因為太貴啦。跟住咧又賺唔到錢喎，跟住又好攰喎。咁所以咧就都近呢2年都冇人玩啦。嗱，暫時咧都仲未完完全全。封閉晒成條路啦，即係見到啦，仲有啲車可以行，但係咧都唔多啦，即係零零星星咁，得嗰幾部車，估計應該都係啲工作人員啦，或者係住喺裏邊嘅。我哋再行前少少睇下，我感覺咧應該就暫時嚟講冇咩睇，咁咧我哋今日就先睇住咁多先啦。好啦，咁啊提前咧做個總結啊。咁啊前2日咧，我哋都睇一啲好正經嘅社區花市啊，或者係社區市集嚇。咁咧就主要都係俾街坊買嘢方便街坊買啲花返屋企啊。提前佈置一下屋企，等屋企多啲年味。今日咧睇嘅呢個陳家祠嘅呢個花市咧，就點講咧？有啲唔同嘅風格。咁啊，主打一個咧，吃喝玩樂啊，有表演睇啊咁。不過咧，即係因為現場咧，有啲嘈雜嚇，所以咧我哋喺現場停留時間唔算太長，同埋咧佢個範圍都唔係好大嚇，所以咧基本上咧就冇太多嘢睇嚇。老實講，呢一個花市呢一個市集仔咧就一般般啦嚇，做得。但係咧，我覺得比往年好嘅就係咧，往年係冇㗎，今年咧有啦。咁咧就即係氣氛上面嚟講咧，會比前幾年都好啲嚇。咁啊嚟翻呢一個荔灣路嘅花市咧，咁啊要期待一下啦嚇，因為咧而家暫時未睇得出嚟咧係生咩樣嚇。咁好啦，我哋咧會持續喺呢個星期咧帶大家咧盡可能咧去睇晒我哋廣州咧特色嘅，或者講係我哋嘅4大花市係必睇嘅啦。咁睇完之後咧，呢2日咧呢啲咁嘅社區花市咧，我哋都會持續睇下。如果我發現有嘅話咧，我都會第一時間帶大家過去睇睇嘅。OK 啦，嗱呢邊咧唔知發生咩事啊？有啲緊急情況。咁好啦，我哋今日咧暫時睇住咁多先。咁接落嚟咧，我哋頻道咧會持續更新嚇。帶大家咧喺廣州，唔使出門口，我哋咧喺廣州都可以感受到廣州過年嘅氣氛。好啦，嗱，咁我哋今日咧睇住咁多先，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大家千祈唔好錯過，記得要點訂閱嚇，如果唔係咧就會miss 咗我哋嘅更新啦。好，如果中意我嘅頻道咧，
除咗訂閱之外咧，仲可以點讚之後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知道。我哋今日暫時睇住咁多先，下期咧仲會更精彩內容等大家嚇，千祈唔好錯過。下期見啦，拜拜。